歡迎莅臨香港大會堂。為免影響演出，請將手提電話轉為靜音模式，並關掉其他響鬧或發光嘅裝置。多謝合作。Welcome to the Hong Kong City Hall. To avoid disturbance, please set your mobile phone on silent mode and switch off other beeping or light-emitting devices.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欢迎莅临香港大会堂。为免影响演出，请把手机调至静音状态，并且关掉其他响闹或发光的装置。感谢您的配合。各位嘉賓、院長、校長、老師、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各位蒞臨2025年度視像音樂專才計劃心韻樂融音樂會。我係今日嘅司儀鍾嘉賢老師。剛才率先為大家打響頭炮嘅表演曲目係即興鋼琴合奏作品《Ascend》，由深光學校學生金慶堯同埋林澤耀同學，加上深光學校畢業生温志勤攜手合作演出。即興嘅鋼琴音樂特別之處係在於每一次嘅演奏都係獨一無二嘅。
各位聽完之後係咪都充滿活力呢？實在太好啦！送上更加多嘅精彩表演之前，我哋恭請深光盲人院暨學校院長郁德芬博士 BBSJP 為我哋嘅音樂會致歡迎詞，有請郁院長。歐主席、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各位同學、各位家長，仲有最重要嘅就係今日嘅表演者。咁咧就好開心嚇，喺今日見到你哋，同埋咧係歡迎你哋參加我哋今日嘅音樂會。咁仲係咧新正頭喎，所以首先呢，喺呢度恭祝大家蛇年身體健康，個個都精精靈靈先。好啦，咁聽日呢，就係正月15喎。咁我都祝大家呢係花好月圓啦，咁同埋呢個個家庭呢都美滿。今日我哋個音樂會呢嘅主題就係 Music be my strength， 音樂係我嘅力量啊！咁我自己呢非常之中意呢個主題，因為音樂確實係為我哋嘅同學仔、為我哋嘅畢業生、為我哋視障嘅青年人呢係增加咗佢哋嗰種嘅能力嘅。佢哋嘅能力，等陣間你哋就可以睇到啦。喺佢哋個個都唔同嘅階段㗎，不過嚇，但係佢哋都認真嘅，將佢哋自己嘅能力發揮。佢哋深信，就算我有唔同嘅障礙，但係我唔會被我呢個障礙呢限制咗我自己。嗱，呢一種嘅能力，呢種嘅信心係最重要。咁所以呢，你哋等間就會睇到啦。第二，我哋嘅 strength。係唔係淨係俾自己㗎？我哋咧係可以同更多人分享，所以喺今日呢，我哋同以往嘅 concert 有少少唔同嘅。我哋除咗我哋嘅同學之外呢，我哋又有唔同嘅團體，譬如好似路向啦，我哋又有呢中年好聲音嘅一個得獎者、一個參賽者柳面先生 Tommy 同我哋一齊。我哋仲有我哋有一位教育局嘅高官。佢退咗休，佢提早退休啦，我相信係啊。咁佢提早退休啦，可能咁咧就喺1-2年裏邊，哇！佢嘅口琴啊，話俾你知啊，佢竟然參加比賽攞到個亞軍啊、銀獎啊，係咪好緊要啊？佢係啦，大家俾啲掌聲嚇，即係恭賀下 Godwin 啊 ，Mr. Godwin Lai。你話係咪對我哋嚟講都係好大嘅鼓勵咧？所以我再講一次，音樂確實係能夠讓我哋嘅心靈更加之開放，音樂能夠讓我哋嘅歡樂與更多人去分享。而我亦都深信，透過音樂，我哋所每一個人追求嘅真善美，能夠讓我哋嘅社會更加之美麗。最後，我喺呢度祝賀大家同埋祝福大家呢，今晚有一個愉快嘅晚上。記住，將音樂帶翻屋企，同更多人分享。同埋，如果你聽完呢個音樂會之後，你想話俾我知，明年我都想嚟，唔係作為一個觀眾，而係作為一個表演者，話俾我聽啊！我哋一齊去創造更多美好嘅音樂。再次多謝大家，多謝郁院長。請院長稍移玉步。我哋今日亦都好榮幸邀請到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撥款小組委員會主席區佩賢女士 MH 出席今日嘅音樂會，作為我哋嘅主禮嘉賓。而家恭請區主席為我哋嘅音樂會致辭，有請。郁院長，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副院長啊、校長啊，同埋我哋咧社會福利署嘅代表曾國雄先生啊，同埋陶淑儀女士嚇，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咧好開心能夠係參加呢個深光盲人院暨學校舉辦嘅視障音樂專才計劃嘅心韻樂用音樂會嚇，呢個名好好聽，呢個係好似阿院長所講啦。咁咧，我哋能夠咧大家一齊咧去睇一睇我哋嘅學員學習嘅成果，同埋咧能夠欣賞呢個好精心嘅音樂會。深光盲人院咧同埋學校咧成立咗喺香港咧已經係服務咗差唔多1個世紀啦。一直咧係致力於咧係為呢個視障嘅社群啦提供各方面全面嘅教育啦。
康復啊、就業嘅訓練同埋寄宿嘅服務。眾所周知咧，深光係一個非常之重視學生咧呢個生涯規劃嘅一啲同埋呢個藝術發展嘅學校嚟嘅。即使咧我知道呢啲學生咧有啲好多都係已經係畢咗業啦，但學校咧都係咧個持續咁樣為佢哋咧係提供一啲咧多元化嘅啲藝術培訓，就係希望能夠訓練到佢哋咧各位咧係成為一個係職業嘅音樂家，等佢哋能夠有機會咧能夠係發展佢哋嘅潛能啦。回饋社會，同埋咧，更重要嘅係一個更加豐盛嘅人生。為咗咧進一步咧去加強學員咧喺呢一個藝術啦，特別係音樂方面嘅發展咧，我知道咧喺深光咧喺呢個2020年嘅時候咧，就成立咗一個叫做深光音樂嘅學院。服務對象咧係除咗係視障人士之外咧，其實都提供咗好多多元化嘅一啲嘅音樂啊，或者藝術嘅活動同埋課程咧，俾我哋一啲係社會人士參與嘅。咁佢一路咧係推動呢一個咧係傷健共融呢一個理念嘅。咁其實咧係政府咧喺一直以來咧都非常積極咁推動呢一個傷健共融嘅，呢個係。咁我哋咧就亦都係特別關注咧殘疾人士咧喺藝術方面嘅發展。所以早喺咧2019年嘅3月開始咧，社會福利署就成立咗呢一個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而咧呢個基金咧，直到而家咧已經係資助咗咧接近80個唔同嘅呢個服務嘅單位啦，同埋咧亦都係資助咗推行咗咧多過130個不同嘅藝術項目啦。呢個係。另外咧，基金亦都係致力於咧，最重要係培育一啲咧係有潛能嘅一啲嘅殘疾人士啦，幫助佢哋咧能夠喺呢一個藝術嘅範疇上咧，令到佢哋能夠有一個卓越嘅發展，同埋能夠發展佢哋嘅事業㗎。咁作為咧藝術基金呢個撥款委員會嘅主席咧，我今日係非常之開心能夠係參加呢一個音樂會，而呢個音樂會咧亦都係呢一個藝術發展基金裏邊咧係撥款支持㗎。咁我知道咧，自從喺2023年4月開始咧，呢個項目咧已經係惠及咗超過50個學員，亦都係提供咗咧係多過600小時嘅音樂藝術培訓嘅課程。咁計劃裏邊咧涵蓋嘅藝術嘅範疇亦都好多嘅，係包括咧唱歌啦、鋼琴啦、呢一個吉他啊、鼓樂同埋呢一個管弦樂等等嘅。咁資助咧希望能夠係有系統咁樣同埋多元化嘅，能夠俾到啲學員一啲嘅音樂嘅培訓，令到學員咧能夠係多方面去接觸呢個音樂同埋音樂嘅創作，發揮佢哋嘅才華，亦都希望能夠逐步咧佢哋成為咧一個係音樂嘅專才嚇，能夠發展佢哋嘅潛能。今次音樂會咧，我知道個主題咧就係有最重要係講愛啦、堅毅同埋共融。咁我認為咧，今次嘅主題係非常之有意思嘅，因為咧正正反映咗咧殘疾人士咧喺呢個藝術發展方面咧，佢哋嘅生路歷程啦，佢哋嘅堅毅嘅一啲嘅奮鬥啦同不朽嘅精神。咁學習音樂咧，同埋呢個能夠喺呢個台上表演咧，其實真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啦。咁呢個音樂會咧，唔單止係展示咗愛同埋咧堅毅同埋共融，亦都令到咧我相信咧喺在座好多嘅學員嘅家長咧，能夠係感受到同埋親身睇到咧佢哋嘅子女一啲嘅喺藝術嘅才華。咁亦都係咧令到咧係更多嘅學員咧能夠係展示佢哋學習嘅成果。咁希望今日嘅表演咧係能夠鼓勵到在座更多我哋嘅在座嘅觀眾啊朋友啊，能夠係多啲去關注同埋支持咧視障人士咧喺藝術嘅發展，共同咧推動呢一個傷健共融。咁希望今晚嘅演出咧，大家都能夠係盡興，咁同埋咧能夠係圓滿嘅成功。多謝大家。多謝區主席，請區主席留步。而家有請深光盲人院暨學校院長郁德芬博士，同埋2位校長黃君寶先生、黃天玲女士，同埋今晚嘅表演嘉賓。路向四肢傷殘人士協會執行委員會主席柳面先生，前教育局首席助理秘書長特殊教育黎錦堂先生，以及駐深光音樂家楊恩華先生上台一齊合照。
請各位嘉賓就座。下一個表演係由深光學校小1至小4嘅綜合表演《森林音樂派對》。喺本年度上學期，深光學校小1至小4嘅音樂老師聯同3位音樂教學法導師，透過音樂課堂上面嘅教學同埋練習，加上精心編曲同埋設計，佢哋將多首來自唔同民族嘅民謠作品結合，象徵住社會上面各個群體嘅多樣性，並強調包容同埋共融嘅重要。大家係咪好期待佢哋嘅表演呢？係就好啦。其實咧，佢哋好多咧都係第一次上台表演，所以咧大家咧咁熱烈嘅掌聲，對於佢哋嚟講係非常之緊要，係一個好好嘅鼓勵嚟㗎。多謝大家。事不宜遲，咁我哋咧有請咁多位同學為我哋咧送上呢個表演《森林音樂派對》。我哋今日咁開心，不如邀請小布谷鳥一齊參加音樂派對啦！我約你去派對，個個個個個個，彼此祝福真開心，個個個個個個。我想邀請你哋一齊拍呢個節奏，同埋估下我哋係邊個。1、2、3，估下我係邊個？估下我係邊個？明白未？我哋一齊拍呢個節奏啦！1、2、3，估下我係邊個？估下我係邊個？
大家一定都係覺得我哋頭先小1至小4嘅小朋友實在好得意，係咪啊？接住落嚟咧，我哋轉一轉個氣氛先，咁就係會由深光學校畢業生李顯葵為我哋演唱一首法文歌曲《Je te veux》，中文翻譯就係叫做我想念你。歌詞咧充滿浪漫嘅情懷，向愛人表達深切嘅愛意，屬於女高音華爾茲舞曲。而家就等我哋細心咁欣賞李顯葵美妙動人嘅歌聲啦，有請。頭先首歌曲真係非常之抒情，亦都非常之浪漫啊！大家咧唔知有冇留意到咧台前面嘅呢一啲燈咧？咁其實咧佢哋都係由深光有作為計劃 Cedars Workshop 入邊嘅朋友去設計嘅。佢哋好犀利啊，一手包辦，由策劃、分銷到包裝等工序咧，都係佢哋負責嘅。今晚大家好彩啦，有機會咧可以喺出邊嘅售賣處度咧買到呢一啲嘅手作產品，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多多支持啦。咁下一首歌咧同樣都係深情嘅演繹嚟嘅，由深光欣望學校畢業生趙安傑同埋黎添佑同學，佢哋演奏鋼琴4手聯彈，伴隨着你。呢一首歌係電影《天空之城》嘅主題曲。旋律相當優美，而且深入民心。歌曲嘅主題同電影嘅情節緊密相連，表達咗對冒險、夢想同埋友情嘅讚頌。請大家細心欣賞。
謝頭先演出嘅兩位同學。接住落嚟，不如等我哋換下個氣氛，聽下一啲近代嘅音樂啦。以下落嚟將會由深光欣望學校畢業生周達昌同埋深光學校學生李永業表演爵士鼓合奏。歌曲係黃妍 Tell Me I'm Good。呢一首係由香港女歌手黃妍創作嘅單曲，以自我欣賞為主題，經爵士鼓老師李光耀編曲之後，以純音樂加爵士鼓嘅形式重新傳譯呢一首作品，引領聽眾從全新嘅角度去感受歌曲嘅內涵同埋力量。而家請大家欣賞。剛才嘅爵士鼓咧，真係非常之有節奏感啊！我諗咧，大家都應該好想再聽多啲好音樂㗎啦，係咪呢？啊，放心，我哋咧仲有好多精彩嘅表演等緊大家㗎。接住落嚟咧，就係由深光學校學生林澤耀同埋佢嘅導師曾奧英女士為我哋演奏豎琴合奏《Over the Rainbow》。呢一首歌曲係電影《綠野仙蹤》入邊嘅其中一首插曲，旋律優美動人，刻畫對追尋夢想嘅嚮往。今個年度係深光學校首次舉辦豎琴訓練班，學習豎琴其實對視障嘅同學嚟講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因為咧弦線嘅質感其實每一條都差唔多。視障嘅同學咧，佢哋要去揾一條啱嘅弦線嚟到去演奏咧，一定係需要花好多嘅時間啦，同埋功夫去練習同埋感受先至做得到。佢哋陣間演奏係非常之流暢㗎，所以咧都希望你哋咧俾好大好大嘅掌聲、熱烈掌聲去歡迎佢哋。唔該晒。
豎琴嘅音色真係動人心弦，相信大家都好期待可以再次聽到澤耀或者係其他學生表演豎琴。接住落嚟係由深光學校學生謝雅琳、高琪佩同埋畢業生余安林為我哋獻唱3部混聲合唱作品《Things That Never Die》。樂曲旋律優美，和聲豐富，歌詞傳達愛、真理同埋信心等永恆嘅價值，鼓勵人珍重呢一啲生命中恆久美好嘅特質。有請接住落嚟嘅表演者。Streams of love and truth, the longing after something lost, the spirit's yearning cry, the striving after better hopes, these things can never die. The timid hand stretched off to aid a brother in his need. A kindly word in grief stuck out, the truth of friend indeed. The plea for mercy softly breathed when justice threatens fight. The sorrow of our contrite heart, these things shall never die. Nothing pass, for every hand must find some work to do. Lose not a chance to awaken love, be firm and just and true. So show our lights that cannot fade, be more faithful, more high, and angel voices say to thee, this place shall never.三位嘅歌曲真係扣人心弦啊！接住落嚟係由深光學校學生陳柏宇同埋邱卓森為我哋送上即興鋼琴合奏作品《Whisper of Love》。深光學校於上個學年第一次提供即興鋼琴訓練，同年佢哋喺視像音樂專才計劃躍動旋律音樂會入面表演即興鋼琴《高山流水狂想曲》，受到觀眾嘅熱烈讚賞。今日佢哋再次踏上舞台，相信經過2年嘅訓練，佢哋嘅琴藝已經有非常之顯著嘅進步㗎喇。讓我哋以熱烈嘅掌聲嚟到歡迎佢哋啦！
話咁快已經嚟到音樂會嘅中段啦！今晚所有表演者能夠為大家帶嚟咁多精彩嘅演出，實在係有賴於社會福利署資助視障音樂專才計劃。喺呢2年為視障人士舉辦唔同嘅音樂課程同埋活動。喺下一個表演開始之前，等我哋首先細心咁欣賞一條短片，見證我哋嘅學生喺音樂路上面嘅成長。即將為我哋表演嘅係由深光學校學生李佩瑩、陳澤豪、黎國佩、林子歡同埋前教育局首席助理秘書長黎錦堂先生組成嘅樂隊，佢哋會演唱《How Far I Will Go》。呢一首歌係迪士尼電影《魔海奇緣》嘅主題曲。故事講述女主角莫安娜，佢係一個大洋洲嘅公主，佢好勇敢咁樣向未來去追尋自己嘅夢想。請大家細心欣賞。Been staring at the edge of the water long as I could remember, never really knowing why. I wish I could be the perfect daughter, but I come back to the water no matter how hard I try. Every turn I take, every trail I try, every path I make, every road is back to the place I know where I cannot go, where I long
on this island. Seems so happy on this island. Everything is my design. I know everybody on this island has a role on this island, so maybe I can roll with mine. I can live with pride, I can make us strong. I'll be satisfied if I play along, but the voice inside sings a different song. What's wrong with me? See the light where the signs on the sea is blinding, but no one knows how deep it goes. And you see that he's calling out to me, so come find me and let me know what's beyond that line. We'll across the line where the sky meets the sea. It calls me, and no one knows how far it goes. When the wind on my sail in the sea stays behind me, and let me know how far I'll go.見到我哋嘅表演嘉賓同埋學生同台演出，真係非常之精彩，同時亦都好感動。下一個表演同樣係樂隊表演，由深光學校舊生謝思敏、林小芬、梁明山、導師吳小銘以及深光學校學生邵之賢表演英國歌手 Katy Sky 嘅歌曲《Monsters》。歌曲嘅主題聚焦喺內心掙扎同埋成長嘅過程，特別係如何同自己內心嘅怪物共處，並且最終要戰勝佢哋。今次音樂會嘅版本係採用中國男歌手周深重新改編同埋演繹嘅版本，當中注入咗更多細膩嘅情感同埋震撼力，賦予咗歌曲全新嘅生命力。有請接住落嚟嘅演出者。大家今晚好啊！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一齊共度呢個咁美妙嘅音樂會啦！我係今日嘅 vocal Jessica， 隔離有我哋最靚仔嘅鼓手之賢，有我哋嘅 bass 小銘，同埋我哋嘅吉他手明山，同埋我哋小芬嘅。接住落嚟，我哋會演奏 Monster， 希望大家 enjoy。I see your monsters, I see your pain. Tell me your problems, I will chase them away. I'll be your lighthouse, I'll make it okay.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 I will stand there so brave and chase them all away. In the dark, we stand apart, we never see that the things we need are staring right at us. You just wanna hide, never show your smile. Stand alone when you need someone, it's the hardest thing over. What you see are the bad memories. Take your time, you will find me. I see your monsters, I see your pain. Tell
I can see the sky, beautiful tonight. When you breathe, why can't you see the clouds are in your head? I will stay there, no need to fear. When you need to talk it out with someone you can trust, what you see are the bad memories. Take your time, you will find me. I see your monsters, I see your pain. Tell me your problems, I will chase them away. I'll be your lighthouse, I'll make it okay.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 I will stand there so brave and chase them all away. You've got a chance to see the light, even in the darkest night. And I'll be here like you were for me. So just let me in. I see your monsters, I see your pain. Tell me your problems, I will chase them away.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 I see your pain. Tell me your problems, I will chase them away. I'll be your lighthouse, I'll make it okay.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 I will stand there so brave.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 I will stand there so brave and chase them all away.聽咗一連幾首嘅流行曲，不如又轉換下氣氛，聽下古典音樂啦。接住落嚟係由兩位深光學校畢業生陳鴻飛同劉奕強為大家演奏捷克作曲家德福扎克創作嘅鋼琴4首聯彈歌曲。第1號斯拉夫舞曲，作品第46。呢首音樂嘅靈感係嚟自波希米亞民間音樂嘅傳統舞曲風格，以熱情洋溢嘅旋律、活力四射嘅節奏，展現出捷克民族音樂嘅獨有魅力。請大家細心欣賞。
多謝兩位畢業生為我哋彈奏出節奏特別同埋光芒四射嘅一首舞曲。接住落嚟呢，我哋由深光學校嘅學生陳佳豪、黃心怡、深光欣望學校畢業生黃明讚同埋樂器導師楊浩倫先生，以木管合奏嘅形式吹奏日本動畫《忍者亂太郎》嘅主題曲《勇氣100%》。歌曲旋律輕快，鼓勵人以100%嘅勇氣面對挑戰，無懼困難，追求夢想。長笛嘅輕盈音色配合單簧管溫暖而柔和嘅音質，為呢首音樂注入咗活力同埋生氣，營造出充滿希望同埋樂觀嘅感覺，帶俾大家全新嘅體驗。事不宜遲，而家我哋有請表演者。幾位同學能夠企喺舞台上面表演，大家咁熱烈嘅掌聲咧，對於佢哋嚟講都係莫大嘅支持啦。接住落嚟咧，係由深光欣望學校學生鄭文靜同埋譚卓文演奏 RubberBand 嘅名曲《每道微笑》。不過可惜，譚卓文同學因為病所以缺席，未能夠演出。係得文靜同學一個獨奏，但係相信佢都會好俾心機嘅。加油啊，文靜同學！咁呢一首嘅樂曲呢，就係由爵士鼓導師李光耀編曲，以純音樂伴住爵士鼓合奏演出嘅，鼓勵每個人喺任何嘅時候都應該堅守自己嘅崗位，盡力發揮所長，強調微小嘅力量，如果匯聚起上嚟呢，一樣可以產生巨大嘅影響。而家我哋就請文靜同學表演啦！
好犀利啊！剛才嘅同學真係一個人咧都可以撐起成個場啊！咁相信呢，我哋學校嘅學生啦嘅努力都係有目共睹嘅。接住落嚟呢，係由視障音樂專才計劃學員馮啟端獻唱 April Showers。呢一首歌係百老匯音樂劇《Bombo》裏邊嘅其中一首插曲，以4月嘅陣雨象徵人生之中嘅困難同埋挑戰。並且以5月嘅花朵嚟到比喻經歷風雨之後嘅美好成果，傳達出苦盡甘來嘅積極人生觀。旋律優美同埋令人深刻嘅意境，令到呢一首歌成為美國音樂史上面一首不朽嘅名作。請大家欣賞。剛才嘅表演咧，聽完之後都讓我哋感覺到生命真係充滿曙光。接住落嚟呢，就係表演歌曲《以巔峰造證》。呢首歌係第1屆心光音樂創作比賽嘅冠軍作品，經由香港知名嘅編曲家嚴格評選。呢一個係由視障學童支援計劃畢業生謝思敏主唱同埋作曲，心光教職員兼舊生羅子芬填詞，以及心光學校畢業生吳小銘編曲。佢哋希望透過呢一個作品，表達視障人士需要結伴同行嘅心聲，同時呼籲社會對視障人士加以理解同埋支持。大家記得掃描呢一個嘅二維碼，點擊以巔峰造證呢條短片，記得讚好，然後同人分享，仲要訂閱埋我哋嘅頻道。事不宜遲，有請謝思敏為大家送上以巔峰造證。大地上盡是路障，跌跌碰快要跌倒，直路上漠視月亮，冷笑冷雨太高傲，多少心志未達到，信仰也迷途迷路，盡力賣力未及意，像網困惱似追逃，即使挫折待我跨過，可有勇氣邁向頂峰？
擁有意志力氣無窮仍無常，路縱波折險要，沿路走過活過，在風雨裏同行，讓心意再步近那看不到的巔峰，迎着風雨雪共行，承諾呼向你為止，回望一剎那都給你力拼，拼出為世界奮勇力證。大地上是路障，跌跌碰，哪怕跌倒，直路上樂事遇上，食愛食信滿希望，許多心思盡達到，靠信仰勝過創傷，盡力賣力盡是美，將網困惱也躲避，即使挫折待我跨過，可有勇氣邁向頂峰，擁有意志力氣無窮仍無常，路縱波折險要，沿路走過活過，在風雨裏同行，讓心意再步近那看不到的巔峰，迎着風雨雪共行，承諾呼向你為止，回望一剎那都給你力拼，勇闖為世界奮勇力證。路縱波折險要，沿路走過活過，在風雨裏同行，讓心意再步近那看不到的巔峰，迎着風雨雪共行，承諾呼向你為止，回望一剎那都給你力拼，拼出為世界奮勇力證。音樂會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話咁快已經嚟到音樂會嘅尾聲。喺度首先同大家介紹一下駐心光音樂家計劃，不如大家睇下影片先啦。
for thus they please our brother, and in his name all creation shall sing.我哋嘅深光盲人院企學校喺2024年開展咗視障青年音樂家到校或社區分享及表演計劃。呢個計劃強調視障音樂家同參與者之間嘅文化交流嘅重要性，旨在增強參與者嘅同理心同埋抗逆能力，並提供參與者與視障音樂家互動。呢個計劃深受大、中、小學生嘅熱烈歡迎。大家如果有興趣邀請我哋嘅駐深光音樂家作交流嘅話，可以聯絡我哋深光遊作為計劃嘅同事。陣間我哋嘅駐深光音樂家楊恩華先生，佢即將會演奏二胡。佢會演奏嘅曲目係《老起就子加油幹》，由曹天立作曲。風格輕快，而且富有節奏感，旋律明朗，振奮人心，向觀眾積極咁樣傳達積極進取、努力拼搏嘅生活態度。而家就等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楊恩華先生同埋鋼琴伴奏林澤耀同學。
學習樂器對視障人士嚟講真係一啲都唔簡單，能夠見證到佢哋努力嘅成果，相信咧對所有表演者同埋觀眾都十分之鼓舞嘅。咁接住落嚟呢，我哋就會進行最後嘅壓軸演出啦。咁當中呢係會由路向四肢傷殘人士協會主席柳冕先生，連同黎錦堂先生、楊恩華先生、院長郁德芬博士以及心光合唱團，為大家送上陳百強嘅經典歌曲《喝彩》。由前心光學校音樂科主任鄭津賢老師改編，結合聲樂、合唱團、口琴同埋二胡多種樂器，呈現出一場別具特色嘅合奏表演。我哋再次俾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出場啦！為心腰受苦痛的煎熬，快快走上歡笑道，成一份熱仍是要發光，找緊美好。春風一吹草再蘇，永遠不變。懷着信心，怎麼可知道何時悲觀信命數？似朝陽正初升，你要自信有光明前路。願知一生命誠可貴，能為你鼓舞。路上我願給你輕輕扶，你會使我感到好驕傲。幸福歡樂陪着你去找一生美好，將一聲聲嘆息化作生命力，懷着信心解開生死結，雲霧消失朗日圖，以真誠我祝福你，要自信有光明前路，願將一顆熱誠給你，常為你鼓舞。願將一顆熱誠給你，常為你鼓舞。係咪我哋應該大家一齊參加呢個喝彩呢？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再唱喝彩。Okay, let's start. Godwin。台下嘅觀眾，你同我哋一齊嘅喎，你哋都唱喎。阿馮康醫生，所有嘅校長，
路心上要受苦痛的煎熬，快快走上歡笑的跑道，成一份熱仍是要發光，找緊美好。春風一吹早就掃，永遠不見絕路。明日變遷怎麼可知道？何時悲觀信命數？此朝陽正初升，你要自信有光明前路。願知一生命誠可貴，能為你鼓舞。我想換個女同學喎。多謝晒各位表演嘉賓同埋心光合唱團，為今晚嘅音樂會作完美嘅結束。大家係咪都覺得今晚嘅表演好精彩呢？不如而家我哋請所有嘅表演者到台前，我哋進行大合照啦！幸福歡樂陪着你去找一生美好。